大家好，歡迎收睇星期四朝頭早嘅天氣報告，我係梁浩明。受住偏東氣流影響，香港今朝早嘅氣温都比較平均嘅。去到朝頭早七點零鐘，各區嘅氣温就大約喺25度左右。而至於天色方面，今朝早維港望出去都見到雲量比較多㗎，而且雲底都比較接近地面。咁其實喺大範圍嘅衛星雲圖就可以見到，同一道低壓槽相關嘅對流雲團，而家係影響緊廣東沿岸同埋南海北部㗎。而喺雷達圖像亦都可以見到，呢啲雲團亦都為緊沿岸地區帶嚟緊啲驟雨同埋雷暴。咁我哋預料呢啲驟雨同雷暴今日都會影響我哋㗎。咁所以大家出門口嘅時候最好帶定把遮啦。咁翻嚟講翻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係大致多雲，有幾陣驟雨，局部地區係有雷暴㗎。咁初時部分地區能見度係較低。咁最高氣温係大約28度，風方面係吹輕微至和緩嘅偏東風。而再睇長遠少少，咁我哋預料現時影響緊廣東沿岸嘅偏東氣流，會喺未來一兩日係逐漸被一股偏南氣流取代㗎。而同時一道低壓槽亦都會為華南沿岸同埋南海北部咧係帶嚟雷雨嘅天氣。而去到下個禮拜初，我哋預料高空反氣旋係會稍為增強㗎。咁廣東地區嘅天色就會變得較為明朗，日間都會熱翻啲㗎。咁所以香港天氣嘅展望方面就係、是。未來一兩日係有驟雨㗎，而星期日同埋端午節日間會係炎熱。咁今次嘅天氣報告就講到呢度啦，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一日，再見。